你好，又早晨力哥，今日同你講翻啦，解釋下點樣有超能力第六感咧。咁咧其實咧個人都會有嘅。咁其實咧就係睇多定少同埋個練習幾多嘅啫。嗱，因為我而家咧對住咧就係啲數字多嘅比較，咁六合彩數字係最多啦，49個字。咁咧個跳動咧，我哋訓練嗰個方法咧就好簡單啫。咁你睇翻啲舊陣時嗰個記錄咧，咁你會睇到嗱，係咪先有個2、3、4咁樣出嚟啊？係咪3、4、3、4、2咁樣？咁呢個咧其實係我哋叫青龍問路。咁其他嘅方法咧就要睇翻你自己熟習邊樣啦。咁我之前咧喺深水埗就講咗介紹啲用嗰個空間嚟我就睇路數嘅，就抽咗咧一啲頭獎嘅 number， 咁就放咗落張卡度，咁大家嘅組合咧就會相連。咁出得最多，咁嗰啲頭獎咧，咁咧就數字就喺度噶啦。咁係呢個就將個範圍縮細。咁呢個係另外一種方法。咁而家我訓練到有第六感咧，就係因為我之前都有大概中意啲咩數字，大家心裏有數啦。咁中意啲數字嘅，咁但係我而家會跳翻出嚟，我自己會再感覺到咧，就會中意翻一啲咁嘅 number 咁跳出嚟咧都會相同嘅，你見到係咪先？嗱，好似而家你睇到11跳21，嗱我求其懟埋嚟都見到啦嘛，11跳21。呢個咧就叫做神龍擺尾啦，就佢睇翻啲尾數嘅。咁我點解會有咁啦？青龍問路、神龍擺尾，仲有偷天換日嗰個日期啦。咁呢啲其實咧都係屬於第六感嚟嘅，因為個個人都唔同。我講咗出嚟，你梗係話好容易，即係11跳21講就係容易，但係你記住喎，6個 number 你錯一個字都變咗3獎，再錯一個字得4個字。我成日中4個字嗰啲就係錯2個字都冇喎。你記住呢樣嘢喎，係嗰個你講我講就容易，但係你做嗰陣時會唔會難咧？梗係會啦，咁但係而家我咧就講咗係咁多，咁如果你第日咧要再深入練習多啲咧，你就會睇到好多嘅比較複雜啲嘅嘢喺數字嗰度，你會出現咗嘅，係好有趣嘅。其實佢好似一個故事咁，亦都好似一個即係有一條路咁樣開通俾你嘅。有陣時未必一定係今期中，可能係一個月有2、3期都中到，有陣時咧1個月都冇㗎，唔出奇㗎呢啲。因為你明白第六感啦，因為你要取捨於係肯定嘅數啊嘛，咁變咗咧個方法係一樣嘅。咁你如果你變咗你成日轉來轉去嘅，我都講咗啦，你同攞晒49個字擺晒落去嘅，其實咪等於同電腦一樣，係咪先？電腦就係將49個字擺晒落去，咁有陣時佢計唔到，我咪話俾你聽，我計到咪就係咁咯，就係點解我會贏 AI 嗰啲電腦就係咁解，因為佢比較已經揀路咧就揀咁多條路，佢都未必一定捉到喎。你記住啊，因為你哋唔係全部買晒啊嘛，1400萬分之一嘛，有啲冇買咁多啊嘛。咁你變咗去跳嘅 number 又唔同啦。咁你點會一定會中咧？係咪先？咁唔係一定嘅，電腦都唔係一定中啊。所以我話人同電腦其實差唔多，唔係一定中，但係我比較信自己就多過電腦啦。因為你咪成日你要去排隊。仲要排到嗰張飛就係你，仲要係嗰年嗰月嗰日只係到你。咁但係我唔係，我隨時可以揾到1個月2、3次1、2、3，係比較好似穩陣啲啊？係咪先？咁我就 believe 自己啦。咁嗱，今日咧就講咗係咁多。咁如果你第日咧，如果再想再研究多啲咧，咁你就睇多啲嗰個組合啦，或者你可以傳過嚟俾我睇一睇你嗰個有冇計錯咗走錯路啊？有陣時走錯路都唔出奇㗎，因為你明啊太複雜啊！你認為係咁樣，實係咁啊，就唔係啊！你明啊？有陣時啲六合彩就係咁得意，你認為係一定係12跳13啦，唔係一定㗎嘛！你記住，12都可以跳14，我話跳雙㗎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你唔好一本通書睇到老，你嗰陣時會睇到有啲咩嘢會感覺到咧，就係呢個就係第六感，係個個時間都唔同嘅，你記住每個人咧個人嘅時間出嚟嘅第六感都唔同㗎，你記住，今日同聽日都可能有分別，所以我咪有陣時你買10蚊，不如買多20蚊好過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你真係有咁多寶就唔使買晒10幾個字咁戇居係咪先？買幾個字，你睇下自己組合性啫嘛，係咪啊？唔使買10幾樣，又話咩點樣點可以中？其實冇㗎，冇路中，係最緊要喎你自己感覺好你而家睇到好多都係咁㗎。我而家俾你睇，我就做咗成2萬個鐘頭啦。咁你哋會再做幾多
多咧咁大自以你自己覺得自己有幾多時間可以分配到就有咩興趣，最緊要興趣啊！如果冇興趣冇 interest 咧，根本就冇得玩嘅。你自己都唔信自己，你自己覺得呢樣嘢係冇可能，咁你就冇可能㗎啦。就係呢啲就係呢個就係呢個係天意，你自己都冇信心，係咪先？乜嘢做咩都係啦，唔好話啲第六感啦，你仲有都冇信心，點會成功咧？係咪先？失敗嘅多過成功啦好啦，咁就係我講住係咁多，下回分解，拜拜。